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瞬間創造奇蹟。我係高健，今日呢，想傾下呢個中年好聲音第3屆嘅呢個得主啊，即係頭二三名嘅得主都已經出爐咗啦。咁第一名呢，就係呢個黃渤，咁第二呢，係呢個張興晨嘅張興晨同埋劉洋三位得主嘅，咁恭喜晒呢三位先啦，咁都好難得嚟到中年好聲音，即係中年啦，仲要去比賽，去到咁遠，去到呢個香港啊，咁 OK，首先嚟睇下呢三位嘅表現啦，咁啊今日咧就睇咗佢哋三位嘅呢個現場嘅呢個比賽喺香港嘅呢個表演啦，咁就有其中一位咧張興晨咧就係我哋馬來西亞嘅一位歌手，即係入選者啦嚇，你話係歌手落嚟就係歌手噶啦嘛。咁啊睇咗三位嘅表現，坦白講，我第一位咧我係睇興晨嘅。興晨嘅呢個唱功，佢係着住一件好靚嘅呢個白色嘅好似裙咁嘅一件衫嚟到作戰嘅，咁啊睇到佢嘅表演呢，就係唱咗一個 Whitney Houston 嘅英文歌啊嘛嚇，One Moment in Time 呢首歌係好難唱，但係好抒情，同埋佢嘅嗰個呢首歌嘅嗰個爆發力同埋嗰個鎮得住呢首歌嘅嗰個氣場嘅，唱呢首歌咧係的確唔簡單嘅。咁坦白講，興晨係真係俾我睇到佢有呢方面嘅呢個激情，同埋個投入，同埋個聲線嘅運用，無論係喺低音到慢慢轉去高音，到去激情咧，都爆發得到。尤其是有好多勾翻嚟嘅音啊，好多因為鬼佬歌係咁啊嘛，好多佢唱勾翻嚟嗰啲嘢，佢完全做到，而且仲係好自然嘅，做到好自然，同埋佢勾翻嚟過程，勾翻嚟過程唱嘅嗰個過程咧，每一粒字都係好實，同埋唔會有吃力嘅感覺。雖然佢係好激情，但係激情同吃力兩回事，佢完全係有做到，同埋爆發力，最後爆發力嘅嗰種撕裂係有嘅，咁呢個係我睇到所謂我哋馬來西亞嘅選手啦，咁梗係先睇一睇啦嚇，咁就頭腦入邊咧就有一個分數啦，咁落嚟就睇所謂嘅第一名嘅就係黃渤啊嘛，一位小姐。咁啊，坦白講，成屆嘅一個好聲音咧，我都未有時間去觀摩嘅。我遲啲會去再睇翻轉頭，但係直頭就係睇咗大決賽咧，咁睇到第一名黃渤啦，黃渤嘅表演坦白講就都係唱翻一首英文歌嘅，但係坦白講，如果我冇講錯話，佢應該係今屆嘅第一名冠軍啊嘛。但係只不過真係覺得黃渤嘅表演，即係直話直説啦，真係冇所謂嘅咁驚訝，令我覺得哇，真係有個華字喺嗰度咯。佢係叫做四平八穩啊，唱得但係個 pitching 同埋嗰個 range 嗰個厚度啊，係未去到，你覺得係有嗰個震撼嘅 feel 咯，佢係適合唱某一類嘅歌，所以唱歌嘅人係好可惜一樣嘢就係每一個人嘅聲線咧都係會有佢自己嘅一個音域嘅，唔係個個人除咗音域，當然都係個質感啊，個質感你唱出嚟，即係比如話周慧敏我哋講好 sweet。唱出嚟好嬌嬌嗲嗲啊！周慧敏係嗰一類嘅，你要佢唱到好似譬如話葉倩文係冇可能嘅。咁相反嘅葉倩文唱得好 sweet，唱唔到嘅，就會好老年嘅 sweet。
咁啦。你清純嘅説就真係要周慧敏至唱到嘅，即係每一個人嘅聲線有佢自己嘅一個特徵喺嗰度。咁即係黃渤咧，令我覺得佢係真係嗰個屬於比較清甜嘅嘢。佢係去玩嗰首英文歌，但係真係不至於會所謂嘅攞到冠軍啊！如果係真係攞到冠軍，因為我睇到報道，佢係攞到冠軍，佢係第一名啊嘛。咁如果我講錯嘅話，請喺下低留言哦，糾正翻我哦。但係我睇到係張興晨呢，係興晨啊嘛，係咪張興晨即係馬來西亞嘅選手，即係嗰首真係有好大嘅距離喎，覺得未至於講點解會係佢攞到第二名，而反而係黃渤攞到第一名。咁第三名依家講翻呢，就係劉洋啦。咁劉洋我就最後一個睇啦。我知道佢係來自內地嘅一個火鍋嘅老闆啊嘛，咁大好大隻嘅一個老闆。咁坦白講，揀歌輸了你贏了世界又如何？邊個嘅？係尤克里里啊嘛，早期尤克里里嘅一首成名曲，其中一首成名曲啦，輸了你啊嘛。咁坦白講，佢嘅爆炸力係有嘅，只不過一開始睇唱嘅時候呢，前面嘅嗰兩段 verse 第兩句呢出現咗問題嘅，唔知係緊張啊，抑或係即係冇處理好啊，即係嗰兩段點唱嗰首歌除了你朦朧之前嗰個朦朧之前嗰個濃係冇撳到，就係好可惜，嗰度就係最需要去撳一撳上去，冇撳到。朦朧之前嗰個嘢冇撳到，冇做過，佢真係好 flat 好平咁樣過，佢係噏咗係平，佢冇去撳落去。就係嗰一句一聽第一句，冇嗰樣嘢。仿佛我又看見你的臉，嗰啲嘢其實係唔啱佢唱嘅，嗰兩段係唔啱佢嘅聲線唱嘅，因為嗰兩段係要比較柔啲嘅聲，好似林志炫林志炫嘅就好柔啦，佢就完全適合唱。仿佛我又看見你的臉，我都唔啱唱，因為好厚嘛嘅聲，嗰個要好柔咁樣，好蜻蜓點水咁樣去嘅。同埋咬得好實嘅個字，嗰兩段啦。但係我坦白講，我最後睇完佢唱完之後，我又重複再睇，恐防自己睇漏咗、睇錯咗。真係嘅，前面嗰兩段真係唱得嗰個咬字又咬錯咗，所以導致佢攞到第三名嘅，點解咁講呢？因為chorus 係無可否認真係好，真係長度，真係去到個 pitching 嗰個力度嗰個歇斯底里點解又唔攞得到冠軍，攞唔到第二名呢？其實歌呢係好奇怪，唱歌唔係歇斯底里就得㗎喎，唱歌係要成首歌處理得啱你自己唱，同埋舒服。呢個係最緊要嘅，唔係你淨係一個聲可以喝得好大聲喺個 chorus，咁你就係 somebody，唔係嘅，所以就比較可惜啲，就處理咗喺前面嘅部分呢。劉洋嘅呢個表現呢，就係前面呢，就唔係處理得咁好，嗰兩三句害咗佢，所以你睇喺專業嘅評審團入邊呢，係羅志祥俾咗佢高分。其餘嘅即係啲高手嘅評審咧，都冇俾到高分嘅，就可見佢真係去唔到嗰個位，即係前面你感動唔到人啊！嗰個前面嘅嗰兩句，你淨係後邊有個力有個爆炸冇用嘅，歌唔係咁嘅，歌係整體前面一開始嘅嗰個重要。坦白講，黃渤係有嘅。
成首歌處理得好好嘅，冇走咩，只不過係真係好似一個我哋點講啊，嗰個行雲流水咁樣嘅一個 feel 哦。咁啊行雲流水係 OK 嘅，只不過佢嘅激情呢就去唔得到嗰個所謂嘅噗爆炸嗰樣嘢冇嘅，反而就張興晨呢有嘅，興晨就有晒嗰回事，所以但係我記得奇怪點解會係張興晨攞第二名，當然呢啲都係大會嘅一個標準啦，可能有其他嘅標準定義啦。但係你問我，真係佢件衫呢，搶晒鏡㗎啦，攞晒分㗎啦。但係到最尾都唔係攞到啦，嗬。But anyway，都恭喜晒三位啦，咁難得，因為畢竟喺咁嘅年齡啊嘛，係咪？都係超過35歲以上去參加有個所謂嘅嗰場比賽。咁啊，人生呢，嚟到35歲之後呢，即係發夢，而且仲係喺今時今日咁嘅年代，係值得鼓掌嘅嗬。因為喺我哋嗰個年代呢，後生嘅時候呢，周街都係歌唱比賽，周街嘅人都係做緊歌星明星嘅。咁今時今日呢，仍然好多人會發緊明星夢，好多都係歌星夢啊，講錯，即係好想唱歌，都係好多嘅。咁你話喺網上唱歌嘅咧，都大有人在嘅。咁至於講出唔出得到嚟呢，同我哋以前做音樂嘅年代係唔一樣嘅。我本身都係做音樂嘅，以前都係寫歌啊，做唱片啊，都寫過好多歌噶啦。遲啲會同大家介紹下我啲音樂嘅世界嘅。我就早年前嘅事啦，咁都同啲天王啊、學友啊、動力火車啊、齊秦啊、台灣嘅、香港嘅、大陸都有張靚穎啊、迪克鳥仔啦，都有啦，都有一堆嘅歌手合作過嘅曾經。咁就今日就係因為一個朋友呢，就問我：喂，你睇咗未啊？中年三咁我未睇啊，佢 send 咗個 link 俾我睇，我冇時間睇，咁就今日佢又問我：喂，你睇咗未啊？有咩感受啊？我未睇啊，咁今日呢，夜晚頭先嗰輪呢，就睇一睇，就覺得哇，真係嗰個差距喺嗰度啦，咁就覺得，哎呀，即係等我哋馬來西亞選手呢，興晨呢，真係有啲失望嘅嗬，但係 anyway 都攞到亞軍啦，都祝福佢哋啦，三位都祝福啦，因為畢竟都係所謂嘅咁嘅年齡啦，好似一路話到人哋好似好老咁，我自己咪咁老，我比佢哋仲老咧，我比佢哋仲老，所以無論點都好啦，我哋都要加油噶啦，咁啊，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所謂嘅中年好聲音第3集，我哋下一回再見，拜拜。